大家實成日聽話香港就正所謂剩女多啦，係啊，即係其實都係每一次都係要攞個所謂嘅準則，咩叫剩女嘅咁樣。咁至於梗嚟啦，梗嚟就係年紀去到咁上下，覺得自己係已經過咗踏入咗適婚年齡，但係仲係未有着落嘅。咩？而家即係18歲啊？我真係唔知啊，好似不過成日早聽咁嘅。係啊，話過咗18、22就係中女。其實係啲女仔自己無端端冠咗個名俾自己啫嘛。係啊，成日將條 timeline 自己褪前，何必咧？其實我覺得真係死啦！我真係唔覺得性係嗱，首先所謂剩女咧，喺我心目中係冇一個所謂褒與貶噶，冇好與唔好噶。喂，你根本每一個人好與唔好係好明顯睇你自己個人嗰個嘅你嘅修養啦，你嘅條件啦，各樣啦，啱唔啱對方何車啦，嗰啲嘅啫嘛。咁但係你夾硬要擺個準則落去嘅，咪當可能係20蚊30頭咯。即係如果以而家嗰啲嘅外間大眾準則咁計，係咪先？當20蚊30頭單身，去到幾多歲叫做性啊？臨死咯。好難講嘅，去到真係唔知喎，或者去到幾多歲係叫放棄啊？咁講，算啦，唔理啦，唔要啦咁。咩啊？最近嗰部見習無限期咩嚟㗎？intern 啊？係啊，羅拔迪尼路有愛情線㗎。我真係唔知，冇鋪俾我唔鋪俾，即係有條咁嘅線嘅。係即係咁，所以你話要數到後幾後都得。OK，咁啊當好後啦。咁一路都話剩女多噶啦，咁樣樣。咁但係咧，啱啱咧我就睇到有個表，掹咗條線先。個表咧就係原來咧所謂剩女多係唔係同香港單身男子嘅數目又有關咧？咁樣樣。原來未必一定有關嘅，因為剩女原來唔係，即係如果夾硬嚟講，剩女唔係多個，剩女唔係少嘅話咧，單身嘅男人亦都相當多。甚至乎係比所謂剩女多。嗱，我哋先睇睇呢一個嘅係嚟自，等我睇翻先，嚟自完全都唔知道邊一度嘅政府推算嘅 ，sorry， 政府推算嘅邊度嘅政府？香港香港啦，亦都係根據呢一個所謂嘅國家統計局嘅資料，咁呢就舊年中國嘅總人口係13.68億，65歲以上嘅人口係1.37億，佔比例嘅10%，男性同女性嘅人口分別係7億同埋6.67億，即係平均每105個男人就有100個女人啊！呢個就係中國啦咁樣。咁香港係點嘅呢？如果咧呢個係咪香港咧？係啦，政府統計處嘅資料啊，喺香港嚟計咧，喺2014年，如果喺20至到20歲嘅女仔，所有人嚟計咧，係有呢一個21.73，我唔明啊，21萬點73 ，sorry， 21萬點73個人，從來冇結過婚嘅咧。咁當然呢個20至24歲係多啲啦，咁就有20.64萬嘅男士咧，就有22.37萬所有人，未結過婚嘅咧21.86萬。好啦，我哋計翻所謂性啦，我哋計30以上啦，好冇？係30以上喺2014年嗰個女仔數量總和係26萬啦，咁計啦，唔計個零點啦，26萬啦，未結過婚嘅係10.5萬嘅。OK， 至於男仔咧，30至34歲咧，人數嘅總和係23.2萬，未結過婚嘅咧係12.32萬。換句說話講咧，未結過婚嘅男人咧喺而家30至到34歲嘅呢一個範圍咧，係多過未結過婚嘅女人嘅。你諗下嗱，計數好啦，35至39歲啦吓，35至39歲咧，喺2014年嚟計咧，女士咧。係有總和人數係26萬嘅，從未結過婚嘅係6萬，男士咧係有22萬嘅，從未結過婚嘅係6.8萬。咁即係換句說話講，其實如果你計死數啦，正所謂計死數係男多過女嘅。如果以單身計喺30至到39嗰個範疇，係咪先？所以已經唔可以即係。你調翻轉睇嗰個概念係已經唔可以將男少女多嘅呢一個因素懟落去噶咯。而家係講緊
質素啊、條件啊，或者啱唔啱合眼緣啊，咁樣嘅啫喎。講到尾，即係換句說話講，我相信其實係條件大於人數嗰個需求喎。但係又好衰嘅，30至39，佢選擇嘅範圍又未必係30至39噶嘛。同意嘅，係即係我而家概括咁樣，佢可以攬，佢可以跨到去跨區79歲嗰啲，冇錯。喺深水埗捉棋同埋煲煙嗰一班嗰啲，但係你咁計，其實我諗呢一樣嘢咧，大家自己心裏邊有數噶啦。即係其實我哋香港嘅女士眼角仲係咪所謂偏高咧？又或者公道啲講，如果我哋當將眼角偏高呢一個形容詞套落去女士嗰度，咁又係唔係香港嘅男士質素偏低咧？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因素似乎啊，嗱，唔好話偏高偏低啊，總言之唔夾啦 ，OK， 搣唔到啊，搣唔到大家嗰個水平啦嘅機率係大過人數啦，肯定而家已經知啦，係咪先？即係唔關人數事啦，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準則嚟啊，因為人多過你噶嘛，其實你寡佬係多過你班單身女士噶嘛，係啊，咁所以其實係好啦，啲人成日就去到咁上下，啲家人就會話：喂，係時候降低一下你啲標準啊，唔好下下又我上咗去點落翻嚟？係啦，其實去到幾時？我想知今日 Selina 喺度，我又想問，以女仔嚟計，你估係咪真係有個位，成日都會揦住自己個心？嗱，當然我真係明嘅。其實我諗有10個9個男女都好啦，其實成日攞住所謂嘅客觀嘅擇偶條件嘅標準都好啦，佢去到最尾都係睇個 feel 噶嘛。係咪先 feel 唔啱就幾高水平都冇用噶嘛，係咪先？但係始終係會有一條線，就係喂，你真係就算有啲 feel 都好啦，你未去到嗰個位咧，我真係唔得啊！又或者佢個 feel 係有少少嚟自嗰個位噶嘛，即係 iPad 卡唔知點解好 feel 啲，係咪先？有私樓好 feel 啲，係咪先？會係咁樣噶嘛，個 feel 啱啲咁樣，去到邊個位，女士係真係會唔得啦。聽朝開始，我係時候要校低嗰條線啊！我唔可以再拎住嗰條線過闊啦，咁咯。我覺得其實冇一個真係咁樣嘅位嘅，即係嗱，你可以講話而家30攞個中線啦，35歲左右嘅女士，佢覺得佢仲有時間去揀啊，即係唔係話你年紀要大就一定要結婚，因為其實而家嘅人係對婚姻嗰樣嘢冇以前嗰種執着，即係我係咪啱嘅都要結咗先嘅，即係。譬如我媽咪或者我婆婆嘅年代上嗰幾代係咪？係啦，即係佢哋係會覺得結婚係人生必須要進行嘅一樣嘢嚟嘅。就算你唔死啊，你都要結啊。係啦，即係佢哋會有呢個咁樣嘅心態，即係可能過到30歲，你一路都冇認識到嘅，屋企人就會安排你相睇啊，咁你。群眾壓力之下，你可能就會結㗎。儘管嗰個人係可能真係唔啱嘅，但係而家係冇，我覺得少咗呢一樣嘢嘅。我身邊嘅朋友都好多都係，即係無論係細個定係大個，佢哋嗰個諗法就係遇啱我會結，遇唔啱我咪再繼續揾咯。就係呢條線啦，就係呢條線咁咪會。但係呢條線你明唔明啊？係首先你唔好誤解咗一條直不甩嘅線。呢條係同陰陽之間嗰條弧線係差唔多嘅 S 字形嘅，冇錯。而陰同陽之間入邊都係嗰個黑中帶白，白中帶黑嘅。又或者好似心跳嗰個嘟線咁樣，會浮動嘅。即係你冇得 exactly 話，即係譬如你頭先講話，私樓我就變居屋啦，你冇呢條線嘅。我同意嘅，係啊，即係可能去到你40歲，你仲未遇到一個啱嘅，咁到時你已經覺得我已經習慣咗一個人啦，即係我係咪真係要心急呢？係啦，會有呢啲狀況嘅。不過我會話女仔一般嚟講喺21到24歲嗰段時間係非常想結婚嘅一個年紀嚟嘅。係我身邊嘅朋友啦，即係好多都係呢個時候好想結嘅。唔係話真係話結咗婚就係永恆啦，當然係咪睇得多細個睇得多童話故事？我唔知，啱啱嚟到現實呢個時間係好多時候啱啱大學畢業出嚟社會做嘢冇幾耐，咁可能係開始會諗呢一樣嘢，係有一個憧憬喺度嘅。咁但係去到我諗去到25歲以上呢一樣嘢就會逐步慢慢消失噶啦。即係你可能喺嗰個時間你遇唔啱，你冇結到婚，跟住你就覺得其實都係一樣啫。係啦。咁男人有冇嘅咧？男人更加冇。即係唔係？你覺得男人有冇一條線咧？而家嘅男人咧，有冇一條線就係
我唔係咁樣樣，我真係唔娶噶，我唔同佢一齊噶。相對有啲，即係冇咁有志氣，好老實係嘛？係，即係冇揦得咁實。唔係啊，係即係譬如，因為香港你始終嗰個話題都係講緊你買唔買到樓啦，結婚擺酒要使幾多錢啦，好自然就會即係你一個人你孭唔晒條數啊，咁你好自然就要同身邊嗰個一齊計啦，咁你要計得就某程度上係擇偶條件啦，係。咁你喺嗰個位拉扯咧，即係等於我唔記得邊日啦，前日定琴日定係上個禮拜，咪有個女仔打嚟話佢男朋友做金融，係啊，嫌佢窮啊嘛，飛咗佢，係啊，轉頭咁佢又咁啱揾咗個啫，上山添啊嘛，半山啊，係啊，幾驚你哥連神啊，大佬，唔係半山啊，嗰個爭氣啊，佢爭氣唔係淨係揾到個經濟條件好，佢爭氣係揾到個又對佢好又錫佢又開心，而經濟條件係比之前嗰個好嘅，咁樣係啦，嗰下先勁咯。即係嗰次嗰個電話個 case 都幾，我相信以前會比較少啊。即係我諗，即係揾呢啲嘢去練過係少啲。係啊，即係你好少，你中意一個女仔，你好少嫌佢窮噶嘛。真係黐線噶，嫌個女仔窮講出口，好奇怪喎。好奇怪，以前嗰啲佢用呢個嚟做分手理由，你知唔知啊？係唔係？我莫論真假，但係你攞咗嚟做理由，你講咗出口啊嘛。即係佢其實只不過係識咗第二個，但係佢攞咗出嚟做分手理由。而佢拎第二啲人嗰啲嚟話，有個我有個 friend 同我差唔多，又係做呢啲嘢。佢啊識咗個，記得係康樂園啊話，識咗個住康樂園嘅女仔啊。你睇下而家成個人唔同晒啦，係啊，即係咁樣。你而家做一世，可能勉勉強強供到層樓，人哋嗰啲一娶咗個女仔就已經拿住2層樓喺手。哇！呢啲咁嘅說話，係啊，你講出嚟，你如果係講緊早。60、70年代嗰啲個老豆會兜巴冚到佢頭轉4個圈噶嘛？而家係已經開始講出嚟。其實我覺得呢幾年啲人係有呢種諗法噶啦。有男士有部分都不過我以前讀書嘅時候識過一個男士，同學仔嚟嘅。係咁佢真係嫌佢女朋友唔係好讀書。但佢女朋友係普通正常嘅，唔係好讀書嗰件事係。即係佢攞邊一個角度先？即係佢覺得佢懶，因為個男仔係好勤力嗰啲人嚟嘅。咁佢後尾係做，即係佢係做讀 True Math 嘅。咁佢係精算師嚟嘅後尾。咁但係佢嗰個年代係即係一般嚟講係 undergrad 係唔會做我叫 teaching assistant 嘅，係要去到grad 咗之後，先至可以做研究生，先至可以做助教嘅。但呢個男仔係讀到 year 3定 year 4已經做得啦，做得。咁其實佢係好叻嘅，係啦。咁但係佢嗰陣時有個女朋友同我講，咁佢就話你識得佢，即係佢同我傾呢件事。佢話嗰陣時我未畢業，佢就話我懶，跟住個女仔讀書係 OK 噶，其實佢好過我添嘅。咁跟住佢就話，佢仲問我第時諗住搵幾多錢一個月。咁跟住佢就覺得個女仔好似冇乜前途，就借意走咗去。佢覺得呢個係一個主要原因。呢個有啲中間位喎。係啦，呢個我覺得係某程度上係個目標唔同。係啦，步伐以至到目標有啲唔同。就唔係話純粹單純嫌棄你窮啊，即係冇啱同錯喎。即係我本身身價值牛嘅，咁我梗係搵翻身價值牛啦，鬥勤力。似乎係咁咯，即係理論上係咁啊嘛。木門對木門唔一定係你嘅財富噶嘛，可能係你嘅態度噶嘛。係等於我前排聽一個女仔係好苦口婆心咁講，即係因為佢嘅擺到明真係唔係嗰啲人口中所講嘅港女啊，貪慕虛榮，一定唔係噶啦。即係根據我對佢認識，而佢識咗個男朋友。後尾真係頂唔順要分開咧，其中一個原因咧係佢話原來學歷係真係有一啲關係，即係個學歷嘅關係係大家傾唔到偈，而某啲位咧佢會令到自己唔舒服，就係唔知點解覺得個男仔好冇所謂學識或者常識。嗱，佢嗰個常識係咪後生女先？少少後生咯，即係未到3嘅，畢業幾年嘅啫。我諗係咯，仲係學業大過事業，即係嗰個事業未去到高高低低，事業佢都好重要啊。反而唔係，我明佢講咩，係因為佢覺得有好多，譬如大家無論係講緊睇一出戲，share 一啲生活上嘅事，其實有一啲嘅所謂 sense 咧，係由唔多唔少你嘅學問或者你對於喺求學階段所衍生出嚟嘅某一啲可能邏輯啊、思維啊。而會跟到一條路走，但係佢就會覺得
佢冇嗰條路。咁啊係，我好少見到紮鐵撞精算師嘅。係啊，即係佢又唔係話，佢話我真係唔係嫌棄，同埋個男仔係幾有錢嘅，我聽講。咁所以根本就唔關事，唔啱 channel 咯。係啊，就係唔啱 channel。咁而佢覺得咦，似乎佢自己喺度好費煞思量諗咗一輪之後，可能係同個學歷係有關。其實學歷我諗其中係一樣嘢嘅，但係我即係唔好講話兩個人相處係點。我識一啲可能 Form 1讀完之後冇讀 Form 2嘅，但係佢都可以即係出嚟做嘢之後去學去鑽研，其實佢都可以有一定嘅底嘅。即係我覺得係你出嚟做嘢之後，你自己有冇繼續去？其實即係我見呢個朋友佢睇電視嘅時候，佢會即係睇一啲英文即係電視，佢會跟住 up，然之後去查字典嘅。雖然佢冇嗰學歷，但係佢即係佢好有餡啊！哦，係噶，即係佢慢慢就會有陣時有啲嘢唔係真係學校可以教到你噶嘛。喂，呢個真係嗱，就正如你講，無論係英文，甚至乎係中文，即係如果你側邊嗰個可能佢。都略有成就嘅咁樣，但係你同佢傾偈，甚或之乎你成班朋友同佢一齊，跟住之後大家傾偈，可能噏咗一啲嘢出嚟，而你擺到明係知道佢係完全唔明，但係嗰一啲呢，原來係好簡單嘅事，可能簡單如可能一個成語，就正如我早幾個禮拜我自己都錯咗一錯嘅，我覺得如果生活咗喺香港咁多年，喺香港土生土長，一啲簡單嘅成語你冇理由唔知啊，傾偈都會講噶啦。我仲記得嗰日我同個聽眾講。你段關係其實係一段有名無實嘅關係，或者名不符實嘅關係，我唔記得咗係邊一個啦。而講完佢喺度，佢又答翻啲好模棱兩可嘅事，跟住令我感覺到可能佢唔知我講咩。我問佢：你知唔知咩叫有名無實或者名不符實啊？幾驚你問你知唔知咩叫核爆？唔係，而佢唔知。但係一個講緊30歲嘅男人，你會覺得有㗎，其實係好怪噶嘛。即係嗱，若果你係呢一個男人嘅女朋友，你係唔會覺得喂？點解連呢啲嘢你都唔識噶？即係你會其實真係唔係需要識噶，但係你個心係會有啲，哎呀，你會唔會啊？你會唔會覺得點解噶？我會，而可能唔止一次，好多次。我諗所以我中意相處咗先至拍拖嘅，即係我唔會一見鐘情嗰啲嘅，因為你其實係需要相處咗一段時間。咁呢個係咪你嘅？呢個係咪你嘅擇偶條件？即係如果佢呢啲都唔識，我真係唔知點樣第時同你溝通，或者覺得好似好係其中一個因素，但唔係最重要嘅條件。呢個係入場門檻，係傾唔傾到偈啊嘛？呢樣嘢衍生到，因為你傾唔傾到偈先講得過唔過電啊嘛。咁你原來喂我講 A， 你去咗 B， 咁大家都溝通唔到，係啦，咁點溝咧？嗱，呢一個未必同學歷有關啊吓，呢一個係喂你可能書唔使讀得多，但係基本嘢可能你自己都會睇下報紙、睇下書，認識一下個外界，認識一下基本上文字呢樣嘢。其實文字呢樣嘢係好重要噶嘛，係非常重要噶嘛。但係冇乜人睇。係啦，我唔明，我咧上去即係我教親書咧，我教親說話技巧咧。其中有一個 chapter 咧，即係一個欄目，我就要佢哋去真係要話俾佢聽識字嗰個重要程度，唔係話要識到好深，但係一般嘅字啊、詞啊、句係一定要識。尼采都講嘅，尼采就係話一個人嗰個思考咧，同佢講出嚟嘅字咧，係其實係幾相輔相成。一個人用字粗糙嘅，佢思考其實都粗糙。我係信呢樣嘢，你信唔信啊？即係一個人。佢用嘅字來來去去都有幾個，或者用得好粗糙，你覺唔覺得佢思考都唔會話好複雜？佢係咯，佢都係粗糙，反映到自己嘅一件事嚟。所以即係你話引致頭先我哋講學歷啊嗰啲咧，其實係呢樣嘢嚟嘅。係，所以男士們又好，女士們又好，係應該喺呢啲位俾自己至少進修啊，有啲墨水啊。係啊，少少唔多。講咩你都聽到啲啊。又唔一定係讀書嘅，但係即係睇報紙裏邊某啲專欄，可能講下一啲社評嘅嘢，你 at least 對呢個社會有少少認知。我覺得譬如你睇一啲思考型嘅戲，你可能睇唔明，你咪睇多一次咯，然之後睇下嗰啲電影嘅評價。咁我覺得對你嘅思維係好有幫助。不過我見識嗰一對咧，就係走兩極嘅。理論上你都覺得佢溝通唔到，一個博士，一個文盲，近噶啦。但係另外嗰邊邊個係博士，邊個係文盲？女嗰個係高學歷嘅。OK， 係男嗰個咧，即係你噏得出壞嘅嘢，佢都整到嘅。佢係啲即係都即係製冰啊咁樣，即係百科全書嚟嘅，係嗰方面嘅。佢唔係讀書叻，但係佢乜都即係佢都肯鑽研嘅。佢綽號係咪哥士的啊？類似嗰啲啦。
曾近榮。咁但係起碼佢有樣嘢尖喎。係啦，佢有一瓣尖，係咯。但其實佢世界係升唔到㗎。即係佢兩個世界同步唔到㗎。即係嗰邊可能同你講緊一啲闊啲嘅，即係冇乜一條軌跡嘅一啲思考，可能散散亂亂，佢完全你想點啫？係咪先？我哋呢啲講緊整洗衣機，一板一眼拆粒螺絲就係要拆粒螺絲，拆完啫。結果佢兩個位有一個共同嗜好就係行山，同埋咁要係，同埋中意即係啲諗下啲花啊，即係去大自然嗰啲探索嗰啲，係呢一個共通點嘅啫。OK， 兩個係可以走咗好多年，咁有共同嗜好好緊要嘅。唔係，同埋可能大家個差異好大嘅時候，如果你係有一種學習嘅心咧，其實你可以進入人哋嘅世界，了解其實佢做緊乜嘢嘅。呢個 case 咧，我睇到係個女仔會主動就翻啲嘅，即係譬如佢唔會，譬如佢約啲，佢會無端拋啲好深嘅字眼出嚟啊！佢唔會嘅，係啦，即係佢唔會喺屋企同佢討論陳文敏應唔應該嘅，佢唔會嘅，佢即係可能會拉翻低啲，即係阿鬱問，咁樣問阿特首，其實問得好嘅咁樣，其實都係關心佢個健康嘅，係啦，線一線嘅有生之年啫，咁佢又傾到嘅，但係你唔好去到太高 level。呢個就睇你兩個肯唔肯就咯，咁當然梗有例子㗎，即係個所謂梗有例外嘅。但係普遍嚟計，其實係或多或少都反映咗，即係無論頭先個數字啊嗰樣嘢，反映咗條件嗰個重要性，亦都反映咗其實大家心裏邊有條線。若果想嗰兩條線可以近啲或者重疊到咧，其實兩面都係要努力㗎，即係。香港我覺得其中有一個好即係幾嚴重嘅問題係大家即係當然唔關，可能好多時真係唔關你哋事嘅，係個社會環境造成嘅，即係總言之每日就係我起身搵錢，跟住就瞓覺，起身搵錢，呢樣嘢搞到大家咧冇咗其他嘢，係一冇其他嘢咧就大家好平啊嗰件事，得個飯啦，咁之後咧就喺所謂嘅個人條件上邊咧，就削弱咗好多。簡單嚟講，變咗平凡咗咯。係，即係大家都係搵錢。雖然我明啊，喂大佬，我都係啦，邊個唔係咧？邊個喺香港而家唔係將搵錢擺喺好高嘅位置咧？要生活啊嘛，要食飯啊嘛，要養人噶嘛，即係嗰啲咁樣樣。咁呢個我明。咁但係若果可以嘅，都真係要搵其他嘅範數去拓展一下噶，好似月餅咁切一塊咯，係咯，少少時間咯，呢樣係好緊要啊！你頭先阿肥心都講，即係有個嗰個對方有一樣嘢係精嘅，呢一樣嘢已經係成為咗你欣賞嘅地方噶啦嘛，係同意嘅，係啦，而嗰樣嘢可能已經係即係大大增高咗你嗰個條件噶啦嘛，冇錯，大家可以諗諗嘅。休息一陣翻嚟，我哋聽電話噶啦吓，你嘅電話號碼係1834997，可以而家打電話嚟，阿高妹聽緊嘅，任何問題。有想攞意見、想傾偈，我哋都歡迎。想揾阿塔羅小公主占卜都得嘅，打咗嚟先講。